而家我同大家咧簡單解釋下嗰個 Honeywell thermostat 嗰個使用嗰個情況啦。呢度咧係我啱啱用我返工用嗰個 iPad download 嗰個 Total Connect Comfort 嗰個 app，因為我第一次用個 Apple個 app 嚟登錄呢個軟件。咁佢同嗰個 Android 係有少少唔同。我而家就解釋下，因為佢哋都係大概都係差唔多嘅。咁首先咧，我睇下撳呢個位置。咁我發現咧，即係撳我 location 呢度，大家見到有 3A third control room。Thermostat 1 Thermostat 2 3A 咧就係個 room 3A 嗰個房間個thermostat。Third control room 就係嗰個 balcony 嗰度上邊嗰個 thermostat。呢個 thermostat 1係原先大堂嗰度靠住個出邊 hallway 嗰度嗰個thermostat。佢原先係 mark 住係 1，咁而家我都係叫佢係 1。咁呢個 thermostat 2咧係一路行到最入邊嗰個 thermostat。咁我而家解釋下大堂入邊先。大堂嘅情況有少少複雜。大堂入邊有三個 thermostat， 佢分別控制3個唔同個 fan coil。其實係有少少即係搞到個環境係有少少比較複雜嘅。點解咁樣講啊？大家知道嗰個大堂啦係個 ceiling 好高，個空間比較大。咁佢呢度嗰3個 thermostat， 除咗1同2咧係同一個 level。呢上邊呢個咧係其實相當於喺3樓，佢係高一層嘅。咁大家都知道啲熱氣咧係向上升嘅，啲凍嘅空氣咧向下沉嘅。咁因為佢入邊個空間高度嘅區別咧，其實佢對成一個控制咧係比較複雜，所以要小心嚟設置先得，唔好隨便去改。如果唔係咧，會搞到一個啦唔舒服，第二個係嘥電。點解咁樣講咧？因為3樓嗰度，如果我哋而家睇下3樓 control room， 佢嘅而家74度啦嚇。我睇下先 follow schedule。我而家睇下星期日，而家schedule 係星期日先有啫嚇。星期日9點鐘開機，12點15分閂機。咁你睇下呢個咧係heat 就66度，cool 就75度。呢個Apple 嗰個 app 咧係好似就詳細過嗰個 Android 嘅 app， 就以問題嘅形式，就即係個界面係有少少唔同。咁上邊嗰度啦 balcony 嗰度，因為嘅人比較少啲嘅，我諗如果即使係佢有時涼啲，有時熱啲咧，對佢嚟講希望佢哋可以理解。因為佢哋上邊係相對嚟講係比較熱嘅，熱過下邊嘅。咁我設置佢66度，heat to 66度嘅意思就係，即係如果低過66度咧，佢嘅暖氣就開，就一路開到66度咧，
咁佢就冷氣我話暖氣就停咗。咁酷到75度嘅意思就係講，如果係入邊係太熱，如果係高過75度咧，佢就自動會有冷氣。咁啊冷氣咧就一路凍到75度啦，咁佢就唔會，佢就停咗啦，直到佢又升氣温又升高過75度啦，咁佢先至再着翻嘅，係咁樣。咁我而家先解釋下點解呢個設置對成個大堂都有影響。如果我設置，首先講冷氣嚇，75度。如果我設置呢個75度咧，設置得太低，比如講我去到正常嚟講68度到74度之間啦，係比較舒適啲個空間嚟嘅，嗰個區間嚟嘅。咁如果即係每一個人咧，可能都對冷熱嘅感覺係有少少唔同。人多啦，有時係好難控制，肯定會有人話太熱，有人話太凍嘅咁。咁大概68到74度之間咧，就係比較舒適嘅空間。咁大家見呢個 app 其實佢有個72喺個面上，咁係其實就72度啦，係可以講係 perfect 個溫度嚟嘅。咁點解我搞到75度咧？咁如果譬如講我校到正常72度度，咁如果我呢度開到一路降溫降到72度，因為啲冷氣咧自己會走落下邊嘅，走落去下邊啲聽眾嗰個位置，冷氣會向下沉嘅，咁佢自動會走落去下邊。咁如果我呢度開到72度咧，嗰啲冷氣去走咗下邊會覺得太涼啦，係咪？咁所以我開呢度咧，開到2樓嗰度咧，3樓咧，設置得高啲，咁就希望唔會話佢咁早開冷氣，咁啲冷氣去走晒下邊，咁對下邊影響。同埋另外一個75度嘅原因咧，就係啲熱氣會自動向上走嘅。咁上邊係比下邊會熱啲嘅，3樓比2樓會熱啲嘅。咁如果譬如講我設到73度啦，咁73度係比較舒適嘅環境啦，係咪？咁去到73度，咁如果呢個太早着機嘅話咧，咁啲冷氣又走晒下邊，咁下邊又覺得涼，上邊就好爽好舒服，但下邊會涼會凍啊咁樣。所以我呢度咧調到75度啦。咁但係呢個咧仲要繼續觀察啦，睇下希望可以去到一個點咧，就可以比較合理啲啦。即係而家仲係要玩緊呢個點喺度。咁呢個 heat 到66度啦。我呢個開到66度啦，因為我覺得上邊咧一般嚟講係比較暖啲嘅，所以我覺得呢個就問題唔係咁大。我睇呢度個問題就係我個 over 前邊啦。即係你幾時其實佢問你幾時起身啊？咁其實你唔使理呢個 wake up 啊咩咁，其實呢個係講你想開機嘅時間啫，你唔使理佢咩 wake up 啊咩leave 啊或者 back home 啊嗰啲，唔需要理咁多。佢就問你幾時開機，幾時閂機嘅啫。佢問你幾時起身啊？9點鐘啊，9點鐘，即係我9點鐘起身嘅時咧，我需要即係調節個溫度，因為人瞓覺嗰時咧會冚被啊，咁對空調嘅要求唔係咁高咯。咁佢嘅大家理解呢個意思就係乜？你幾時需要開機 ？OK，咁我就9點鐘開機。你想去到嘅咩溫度啊？咁 OK，我如果係凍過66度咧，咁就加熱啦。如果熱過75度咧，就開冷氣啦。所以係咁樣嘅。咁你千祈唔好搞反咗。
如果兩個數搞反咗咧，佢自動係，比如講我要 hit 到75度，呢度 cool 到66度，咁佢其實咧會部機咧係一時加熱，一時製冷，會亂晒龍嘅。所以大家一定要呢兩個數字之間咧，至少係有3度嘅區別，至少要3度區別。如果唔係嘅話咧，部機係開一時冷，開暖氣加熱咗個空間，咁啊又去到嗰個要製冷嗰個設置，咁佢又要製冷，等佢涼低落嚟之後咧，又去到嗰個要加熱嗰個，咁佢一味喺度循環，咁啊會即係其實係好嘥電啊，咁係一啲都唔合理咯。所以呢個大家都要知道，要注意呢兩個咧 heat 咧呢度咧一定要大過嗰個 cool，而且要至少要有3度嘅區別。呢度意思講咧，即係喺9點鐘嗰時咧，你想個風扇開咧，定係唔開咧？你想點樣開風扇咧？咁樣，如果係撳 yes 咧，咁佢問你睇你要點樣開法？即係9點鐘以後你想個 fan 啦一路開着咧，定係自動咧？自動嘅意思講係即係你嘅熱氣嘅即係個暖氣啊，或者冷氣開嗰時咧，個風扇會自動着嘅。咁 on 嘅意思就係講，即係無論你需唔需要加熱，需唔需要製冷，咁啊 on 咧佢就總之到嗰個9點鐘啦，佢自己自動就開着咗啦。如果係 circulate 意思就係講當然你如果要冷氣啊熱氣嗰時咧，佢自動風扇會開，但係咧 circulate 嘅意思講，當即係個冷氣或者係個暖氣佢唔開嘅時咧，個風扇係間中佢會着下，等啲空氣啊流通一下咁樣。所以我之前咧就係去到個 on 嗰度，即係意思講係9點鐘之後咧，個風扇就着㗎啦。因為我覺得上邊會比下邊會熱啲嘅，所以我等啲空氣流通一下咁樣。因為已經係設置好㗎啦，所以大家其實冇需要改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真正到有一日啦，大家譬如講有一個特殊嘅會議啊，需要開機啊，咁就可以講聲咁啊，或者係大家調咗時間之後啦，咁可以同我講聲，咁我就睇你大家個操作啱唔啱啦。咁啊做多2次之後啦，咁就大家會熟㗎啦。因為講continue，咁就佢就繼續去啦。咁因為我已經係設置好咗，所以我唔使理佢。但你想部機幾時開到幾時閂機咧？咁去到比如講leave，即係你走啦，係咪要閂機啦？咁我12點15分閂機。你閂咗機之後，你想設到個溫度去到咩環境咧？咁點解我設即係走離開嗰時咧？點解我會設到49度咧？其實呢個數咧係隨便嘅啫嚇，即係因為咧喺嗰度，因為人離開之後咧，你唔需要間屋咧入邊係唔需要再整到一個舒適嘅環境咯。咁除非你想保持一個 standby 嗰個環境啊，稍微去到比如講50幾度啊咁冇翻到去搞到太凍啊咁樣。OK， 一般如果走咗之後咧，咁我就去到49度，即係總之咧個入邊係唔會低過49度，所以個暖氣係唔會開嘅。咁佢入邊又唔會高過91度，所以咧個暖氣又都係個冷氣又唔會開嘅。所以咧即係意思講12點15分之後咧就閂機啦。咁你想閂咗機之後，你個
將你嘅風扇係點樣啊？咁正常嚟講就係去到 auto 得㗎啦。auto 意思講就係佢 auto 意思講就係除非佢加熱或者係製冷，佢都風扇都唔會着嘅咁樣。OK，就係咁樣就係可以切到個時間，切到時間之後咧，仲係 hit 嗰個submit，咁佢就改咗啦。咁如果係要 edit 個 schedule 咧，就撳 edit schedule，就睇下你想邊一日啊開機啊。如果係譬如講啲辦公室啊，咁或者屋企啊，你每一日嘅 schedule 係一樣嘅話，咁你就可以設置同一時間就得。如果每一日都唔同啦，咁你就每一日都唔同啦。因為我哋而家係唔需要，咁我撳 cancel 啦。OK，咁我呢度係單。咁如果譬如講我就係唔想開個 schedule，我係而家係想用一陣間啫。比如講而家有個會要開2個鐘啊咁樣。咁我想就喺呢2個鐘想開個冷氣或者暖氣咁樣。OK，咁你就可以。比如講而家其實係天時凍啦，而家係天時凍嗰時咧，你直接比如講 OK，我去到68度啦咁樣，去到68度，因為而家天時凍啊嘛，你唔使理 cool 呢邊啦。咁如果係你想都整埋佢都冇所謂嘅。去到比如講我想去到73度咁樣，hold until 我而家開個會咧係開到10點半。如果我想開個會開到10點半，我想入邊嘅溫度係咁多，咁你撳下 submit， 咁咧佢就會自動着噶啦。但係千祈冇，即係如果你係撳 submit 嘅話咧，佢係一次過嘅啫，一次過嘅，就係即係喺呢個即係而家到10點半，佢會開機，佢就個溫度就係咁多。但係大家千祈唔好去到 switch to permanent hold。如果開咗呢個話咧，部機係唔停㗎。如果係比如講我撳咗submit之後咧，如果即係屋企開會開完咗，提早完咗，比如講10點半完咗，10點鐘已經完㗎啦，咁你唔需要部機啦，咁你 cancel hold 就部機就自動停㗎啦。呢個係每一部機都係咁樣嘅。咁其實其他啲機都係一樣咯，就係因為而家呢個 thermostat 就可以有自動嘅 switch over 嗰個功能啦，所以大家去到嗰個 auto 撳 auto 咁就得㗎啦。咁佢自動按照個 schedule 按照嗰個溫度控制啊咁樣，好似呢度咁嚇，同埋個 fan 啊風扇啊，按照個 schedule 咁樣，佢就到夠鐘啦，佢就自動開自動停嘅，咁就唔使理其他嘢。咁我哋睇下2樓，睇下2樓嗰度大堂2樓嗰度，而家咧就我開到68度到74度，其實咧就呢個溫度咧，其實對上邊3樓嗰度咧係有影響嘅，所以我覺得就總之上邊開冷氣嗰個溫度咧就嘅設置咧就係一定要高過呢個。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開着咗暖氣咧，開着啲暖氣咧，咁啲暖氣向上行嘅話，上邊會熱啲嘅。咁上邊你下邊開暖氣，上邊開冷氣啊，咁就即係嘥錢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定要注意嘅。
其實。同埋仲有一個注意嘅咧，就係比如講我而家有個會開到我要而家臨時開機咁樣，我已經設到68度到73度，OK，我覺即係67度到73度咁樣嚇。咁如果有人話即係而家仲係好熱啊咁樣，而家好凍啊咁樣嚇，我想暖啲啊咁。如果你想暖啲嘅話，都千祈唔好話OK 暖啲啊 OK， 等佢暖啲啦咁啊嚇，千祈唔好咁樣。因為咧，如果係即係覺得太凍，即係無論如何啦，幾時都好，都係咁樣嘅。如果你覺得太凍，你加1度，至多加2度就 OK 噶啦，唔好話一下加佢10度8度啊咁樣，係即係唔合理嘅。所以我見其實好多人係有啲咁嘅誤會啦，即係而家話好太凍啊，快啲熱啲啦咁樣，要加到佢好熱啊咁啊等佢快啲熱啦。咁其實唔會嘛，佢唔會話快啲熱嘅，只要搞到空間熱過頭嘅啫。同樣嘅環境都係對個冷氣都係一樣嘅，即係如果我開到74度，我覺得太凍啊，仲係熱啊咁啊，仲係熱啊，有啲人話撳低啲啦嚇。其實唔啱㗎嚇，你係撳低2度啊，咁試下先。咁如果如果人真係太多太擠迫嘅話咧，咁佢都係你慢慢調啦，唔需要一下去咁多去太多嘅。基本上就係咁多。同埋咧，3A 呢度咧就佢個冷氣係有問題嘅，我得閒我要睇過先知。咁樣係咁樣先啦，咁就有乜嘢就可以。